今日咧，我哋又要玩森林中嘅99個夜晚啦。咁咧呢排點解好少片 send 出嚟？係因為咧我係少少朋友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玩啦。咁我一般咧就中意同人哋玩嘅。呢度咧就仲有一個位，我就行去。好嗱，咁我其實咧今次第一次拍99夜，我玩係好渣嘅。雖然我已經玩咗103日，不過我係第一次拍咯，所以應該好難玩到100日。咁呢100日係點嘅啫？就係因為我有一個朋友啦，咁佢就會同我玩嘅。然後咧，我就係同佢玩下就去到100日，不過好似全程都差唔多可以靠佢咁樣。不過我係前幾日先至買咗呢個外星人嘅，係啦。咁我咧主力而家都係救 BB 咯，一般我淨係救第1至第2個嘅啫，第2個都好少救喎，係啦。咁我咧諗住就係今日有機會可以一日有2條片嘅，又好，我會話俾大家聽，要救第1個 BB 肯定要開到第3級火先嘅，3級火先至可以救到小朋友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地頭唔夠大嘅。咁我咧係有少少咳嘅，所以一陣間可能咳好多下，你哋體諒下，係啦。咁我係覺得自己啲 fans 咧就唔係太多，所以我係諗住拍99，係因為99而家好受歡迎啦，玩 Roblox 嗰啲都知㗎啦，所以我就會拍咯。咁樣可能會多啲 fans 咯，係啦。咁而家係單人啦，我自己一個。但係之後咧，我話我一日可能2條片。今日特別啲咧，係因為我可能會同我嘅屋企人啊，仲有啱啱講到嘅朋友一齊玩嘅。咁佢都係勁㗎，係啦。咁我嗱，佢哋咧又喺度嘥資源啊，整一啲咩兔仔嗰啲嘢，嘥資源。不過佢哋自己拎返去嘅要整咩都得，最好就係如果係啲資源係我拎返去嘅話咧，就唔好亂用咯。係啦，因為嗰啲資源我拎返嚟俾你哋整一啲冇用嘅嘢嘛。嗱，你睇下佢哋，淨係拎個狼皮走 ，BB 都唔理啦。雖然話同其他人玩係會咁咯，但係我知道如果自己玩嘅話，肯定去唔到100日嘅，因為咧自己玩係好辛苦嘅。你要起火啦，又要救 BB 啦，之後又要揾嘢食啦。當然你救 BB 嘅時候都可以揾到啲嘢食啦。所以我都係救呢個遊戲，其實主要都係救 BB 同埋生存咯。如果你係淨係生存唔救 BB， 或者淨係企喺度朝頭早食嘢跳上樹咁樣嘅話，唔止無聊，仲要冇咗玩呢個遊戲嘅初心。係啦，因為咧呢個遊戲一開始係救 BB 同埋生存啊嘛。咁你起碼都要救一個 BB 先啦。不過如果你話你係嗰啲 YouTuber 就挑戰唔用螢火生存100日嘅話咧，救唔到，所以嗰陣咧我都可以唔救嘅。不過如果你平常可以救到嘅話，就盡量救咯。我點解一般淨係救2個 BB？ 就係因為咧，其實我係玩咗呢個遊戲冇幾耐嘅啫，係啦。不過都算係耐㗎啦，
差唔多幾個月左右咯。係啦，我啲表妹表姐嗰啲全部都早玩過我嘅，但係咧而家咧我啲表妹咧玩嘅日數全部都係高過我嘅，但係之前係低過我嘅。有一個表妹咧就都係靠隊友贏咗117日啦，高過我，但係佢本來係70日嘅啫。係啦。咁個狼皮咧就俾佢哋用晒啦。唔理啦，好，我而家去揾兔仔嘅。冇。人人嘅風格都係揾兔仔腳咧，殺完嗰隻兔仔，冇咗兔仔腳啦，咁你就唔會拎肉噶啦。咁樣係可以嘅，不過我建議大家唔好。咁點解我會做咧？因為屋企啲嘢食而家都係夠多噶啦，唔需要。而且之後如果啲兔仔冇晒嘅話咧，啲肉喺地下都可以頂下嘅。喂，咪先，有隻狼嚟緊嘅喎，好 easy 啦，係啦。當然我係外星人啦，咁就好 easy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可以話咧，外星人呢個職業係把槍好爛嘅，一啲都冇用咯，一啲用都冇。我唔知點解，有啦，可能係因為咧，嗱咁我係自己試過嘅，用呢把槍打北極熊要30下，但係用機械人嗰個咧只需要8下嘅啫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個差距啦。嗱，咁我話俾大家知，你最好咧換完兔仔腳就拎好袋子，因為呢個斧頭嘅機率係好高嘅，開寶箱肯定開到嘅，差唔多。但係如果你係有斧頭啦，但係你啃唔到太多樹嘅話咧，咁你用呢個斧頭都冇用咯。而且你要揾鐵嗰啲資源㗎嘛，你唔會淨係斬樹嚟起火㗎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一般都係會用好袋子先嘅，我次次都係揾咗好袋子先嘅。然後咧，我雖然已經餓啦，但係啱啱好可以打隻。哇！啱啱好食埋添，仲有狼皮，好好。今次我開埋佢先，因為我要拎多啲資源。我唔知道今日有冇，應該好似有嗰隻鹿嘅，好大隻。拎翻去俾隊友。如果揾到自己唔需要嘅嘢，你可以拎翻去俾隊友嘅，因為隊友可能冇。但係你最好唔好俾最爛嗰個隊友咯。如果唔係嘥晒啲嘢啊。係啦，咁我一般就係擺喺度嘅啫，然後就乜都唔理。記住，你嘅狼皮咧一定要自己 keep 住，如果唔係俾人拎咗嘅話咧，咁你就弊㗎啦，就要再揾個。啱啱佢偷咗我個狼皮啊！解死佢！佢偷咗我狼皮。咁而家第幾級？第4級，我應該可以救第2個 BB。哇！唔係啊話咩啊？唔止嘥晒啲資源，仲要死咗添，勁！呢個真係好勁。而家起咗啲咩啊？乜都冇。點解死呢？哦，俾兩隻狼殺死嘅，原來係。我認得佢啊！啱啱起兔仔嘢嗰個，我認得佢。我唔理啦，而家
要睇下有冇寶箱先，開咗寶箱先。哦，係。唔係喎，我可以打呢度。時間到未啊？仲未到。其實呢，大家應該知道有一個方法可以直接入去嘅。我而家嚟試下得唔得啦？因為呢，我喺 YouTube 睇到人哋話呢，搦嗰個雪橇呢，然後呢就買呢個雪橇，夠唔夠？唔夠，好，繼續揾錢。其實呢，一沓錢就5蚊嘅啦，係咯。我哋入去睇下先，有房必須入啊！不過你可以睇下呢個，OK，暫時係點樣先？入邊有一沓錢喎，拎嘅先。沓錢對我嚟講好有用。好，我又冇咗啦，OK，拎。然後呢度拎，有得拎嘅就拎晒佢。煤炭拎，燈拎。記住嗰啲凳，哇！唔係話出喺呢一間嘅咩？記住嗰啲凳呢，千祈唔好做燃料，要做資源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嗰啲用木嚟做燃料呢，第一已經第4級，用木嚟做燃料呢係冇用噶啦，已經效率好低嘅。第二，你呢如果冇足夠嘅資源木嘅話呢，你好難起到地圖。冇地圖嘅話，你唔知道點樣返去嘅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嗰個營房冇咗嘅話，哇！就有一沓錢。我主要而家都係拎咗幾沓錢先嘅。資源拎 ，OK。應該而家唔係太拎到資源嘅。係因為已經裝滿晒啦，第一就係裝滿晒。OK， 我睇下有啲咩唔需要。太多。OK， 返去先，我而家好肚餓。係啦，就嚟餓死啦，所以要返先。而家第4級呢，嗰啲木我全部唔會做燃料嘅。係啦，我會做資源咯，當然必須嘅。哇！爭啲俾佢拎咗我。喂，唔係話啲嘢食冇晒，唔係話。喂，我就餓死啊！啲嘢佢食晒，喂，唔係話呢個咩隊友嚟嘅？豬隊友。哇！仲好多。仲未可以做到。升級埋佢啦。OK，而家呢繼續斬樹。夜晚唔好企喺度唔喐，要斬樹。朝頭早肯定揾資源㗎啦。喂，嗰個人快啲嚟啦！我唔想拎住個藍皮啊！我又有一個藍皮要。OK，
又有。OK， 開過。而家其實都冇咩地方可以去嘅，大部分都去晒啦。喂，點解冇嗌發龍嘅咧？問題係，哇，2個煤炭好嘢嚟嘅。OK， 就有1個煤炭。唉，又肚餓啦，打一隻嚟食。哇！平時要狼皮嘅時候咧，佢就不停跌狼皮；而家唔要狼皮嘅時候，佢就不停跌狼皮。呢個咩嚟㗎？咩事啊？真係玩嘅咩？呢個遊戲有流動嘅。OK， 身邊啲人成日講咧，好容易可以去到100日。問題就係不停會輕機，網絡唔夠，冇電，呢啲係致命嘅問題。呢啲問題如果有嘅話，你點都去唔到100日嘅。哇！有煤炭啦，有。Yes. 哇！今次運氣好好喎。唔入。我主要玩呢啲遊戲都係安全先嘅。危險嘅地方我絕對唔會去。返嚟先。唔會吧？喂，唔係話假死！我好肚餓添，死啦！點解2個都死晒啦？我得1個啫喎！喂！係啊。好，嚟啦！全部人退出晒，得我一個，好難啊！睇啲咩啫？點解淨係得2個嘅？嚇？唔係3個嘅咩？點解得2個嘅？聖誕活動優惠價，我就係餓死。咩啊？你快啲食啖飯先。不停就嚟餓死。我唔理嗰啲燃料啊，因為而家已經燃料夠啦。OK， 唔理啦，而家快啲出去揾嘢食先。第一，嘢食要夠。今日主要淨係會揾嘢食就得。嘢食唔夠，你點都唔可以去到100日。OK。
嘢食重生爆。嘢食重新變返多。OK。哇！今次又咪有豆腐頭，咁變咗豆腐頭咯。而家快啲食。然後咪先，我幾時起咗咁多嘢啊？哦，係。買啲嘢食過下先。我一陣間要去打邪教。佢喺嗰邊，而家唔好衝住，企喺度，唔好喐。如果唔係，一陣間超肚餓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喺度掛機，企喺度唔好喐，因為咧呢個係特殊情況嘅。因為之後要去打邪教，所以咧就唔可以太肚餓咯。我試下可唔可以打邪教打夠100日，然後就可以由103變咗200。係啦，睇下可唔可以？應該又諗唔得咯。咦，唔係喎，唔可以累積嘅喎，要睇極限嘅喎，一次過玩咗幾多日就幾多日。如果多過上次就會先至會變咗今次玩嘅11日啦，仲係4級火。我都唔算得係啲咩高手啊，係啦，嗰啲 YouTuber 先至係高手啊，真係啊！嗰啲螢火不停熄，但係都可以生存到100日。啲嘢食不停就嚟餓死，都可以生存到100日。然後又冇資源啊嗰啲，又冇子彈，困難佈滿晒，都可以去100日，勁，嗰啲真係勁。我諗你先開埋個寶箱先去。Yes， 又補多個子彈，好好。自己嘅。搭埋佢咯。雖然呢個唔係直嘅，但係我都要打。咦？唔需要我直接可以打。喂，唔係啊喎，出嚟啊喂！喂，咪先！
喂死！好容易，啱啱係爭啲死嘅啫。啱啱就係佢哋打死，下一個係喺呢度。好。有啲難搞啦。哦，回血先。Oh my gosh！ 剩返一滴血。唔係哇！最終死咗。嗱，我都話我唔係太勁嘅啦，15日就死咗。不過其實原來咧，如果我唔嚟呢度打嘅話，係唔會死嘅。不過咧，我中意嚟呢度打嘅好處，因為可以拎寶箱、紅寶箱，又可以拎寶石，咁樣好開心嘅。而且我係想快啲買到機器人嘅，而家淨係得外星人，係啦。咁就等今日嘅第2條片啦。係咯，各位 fans， 如果仲想睇我玩99嘢嘅話，歡迎加我嘅 Roblox 賬戶，係啊，我會話俾大家知嘅。OK， 大家睇下呢一個最頭呢個就係我嘅賬戶啦。呢個係啦，好，大家就等第2條片。好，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再見。